好啦，今日就去蓮塘口岸嗰個東湖公園行下。咁啊，由蓮塘口岸嗰個地鐵 B7口啦，順住呢條路，佢寫住係嗰個綠道嘅東湖公園。呢度係東南門。東南門入咧，呢度有一個好大片嘅草地啊！你順住右手邊藍色線嘅綠道行，沿路都係咁嘅路嘅。由於呢度係東湖公園同埋深圳水庫嗰度啦，所以係冇乜住宅區喺呢度嘅，車來車往都係嗰個水庫啲工作人員住嘅地方啦，或者派出所啦，所以呢段路係好少車嘅。咁啊，經過呢度行去嘅時候，經過呢度有一個健身嘅地方啦。喺 B7口一路一直往前行，經過一個好，首先有一個好似女神像咁樣嘅，好大一個平地啦，草地咁樣啦。有一次假期行過嚟咧，有好多人喺呢度玩嘅，因為太大啦呢度。咁我哋往唔同綠道嗰邊行，沿住呢度咧，一直係喺右手邊嘅，地下有藍色線寫住綠道嘅。預計由口岸行嗰個東湖公園一來一回，預計可能2-3個鐘啊，慢慢行。行一個圈咁樣啦。咁啊，順住呢度呢條路綠道嘅，咁啊右手邊有一個住宅區，係好似供水地方住宅嘅，水務住宅區嚟嘅。咁行落到呢度咧，咁其實我就轉右手行，其實左手邊咧近個7口近嗰個即係口岸嗰條大馬路啊，其實。一直往前行咯。其實右手邊埋邊可以睇到少少個東湖水，嗰個係水壩嚟嘅，供水水壩嚟嘅。深圳個水壩咧，開放時間星期日全日嘅，早上咧就6點至9點，下晝咧都係6點至9點嘅平日。東湖公園西大門咧，就近西大門邊有個孔子頭像咯。
杜鵑園啦，呢邊就呢度有個蓮藕塘咁樣嘅。呢度有條橋啦，不過封住咗㗎啦。沿路有啲人喺度釣魚啦。呢度係嗰個公園中間位置啦。呢度上個月嚟好多花嘅，好多花，但係依家全部剷咗咯，填咗草咯。咁而家就行咗出去啦，轉頭就行咗出去嘅啦。跟住呢個位置行咗返差近嗰個蓮塘口岸條大馬路啊，叫乜路呢？羅沙路啊，係咪啊？唔知係咪羅沙路啊？唔知有冇記錯啊？咁而家仲喺公園裏面度，未行出去嘅。有人釣下魚啦。其實喺公園中間位置呢，之前好多花度呢，近嗰度呢，有俾錢嘅姜太公釣魚嗰度，不過要俾錢嘅。其實唔需要嘅，嗰個公園好多位置呢，我睇見好多人喺度釣魚。喺其他地方釣魚唔需要喺嗰度俾錢釣魚嗰度。先頭喺呢個湖嘅對面嗰邊行啦，依家行咗返嚟個公園中間位置。咁就出咗個公園往羅沙公路邊行啦。呢度都係一片草地咁樣咯。